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好簡單嘅救命菜。點解救命菜呢？因為佢係一鍋過西蘭花芝士通。整完之後咧，一人一羹，咁又一餐啦。即刻開始啦！第一樣要搞嘅當然係西蘭花啦。嗱，我呢個咧就喺街市度買嘅西蘭花苗啊嚇。咁當然普通一棵樹嗰啲咁樣嘅西蘭花都 work 嘅。好嗱，我哋要做啲咩呢？我咧就用呢個鹽水咧浸咗佢20分鐘，咁啊等佢咧乾淨啲啦。清洗咗之後咧，我哋點做咧？嗱，呢一棵好大啦，我哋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如果咁大嘅話咧，我哋就將佢切開4份啦，然後咧我哋就將佢切粒啦，就係咁嘅咋。嗱，如果細啲咁樣啦嚇，細啲。我哋可以將佢切開一半啦，咁然後咧又將佢切粒就得啦。如果你係一棵樹嗰啲咁嘅西蘭花買翻嚟咧，你可以切咗個框，跟住咧先去搞嗰啲葉㗎嚇。咁啊，而家咧我哋繼續去切埋呢啲西蘭花苗，跟住咧切剁嘅嘢咧搞掂㗎啦，好快㗎，然後可以開始煮㗎啦。繼續切。好啦，切完啲西蘭花，跟住咧我哋就揾一個兜啦，我就用鑄鐵鍋，然後咧，嘣就加2樣液體啦，一個咧就係牛奶啦，一個咧就係雞湯嘅，咁我哋咧加咗落去先，好啦，然後咧開火，冚蓋，我哋煮滾咗佢先。嗱，呢一個咧就唔同水嘅，你要留意牛奶咧煮滾咗之後咧，佢會升起上嚟㗎，咁好容易咧就會滾瀉嘅。咁於是乎咧，你去煲呢個嗰陣時，你要留意嗰個水位啦。OK， 差唔多嘅時候咧，就最好翻埋位睇一睇個火啦。嗱，如果你真係驚嘅話咧，你可以咧將嗰個煲蓋咧開少少，咁啊大概你見到佢出咁多煙到，你咪翻埋位咯，係嘛 ？OK， 咁我哋煲滾咗呢個先。好啦，話咁快咧就滾起咗咯噃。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呢一個通心粉啦。嗱，你見到佢係咁升嘅話咧，我哋可以校翻個細火先嘅。嗱，放通心粉咧，你都要留意啊，因為咧有陣時咧，你一放通心粉咧，嗰啲水位突然間嘣一聲會升上嚟，千祈唔好一鍋過倒落去喎嚇。咁我哋咧點樣做咧？真係逐粒抌落去嘅啫。開頭嗰陣時，嗱，你抌咗落去之後咧。嗰個奶或者個液體啦知道咗，咦有通心粉咯噃 ，OK， 咁我咧就可以咧慢慢降翻低啦，即係個水位啊。咁啊而家咧我哋可以開翻大少少個火，跟住咧就可以再多啲咁滲落去啦。咁你見到咧佢係冇反應㗎，你已經我話俾你聽，我舐過好多次嘢啊，真係每一次自己都唔記得嘅。好啦，而家可以倒晒落去啦，搞一搞佢先。嗱，你會見到咧嗰啲液體咧係啱啱蓋過咗嗰個通心粉嘅，但係因為咧你煮呢一個 pasta 啦嚇，其實佢哋會索咗啲水去煮嘅。咁於是乎咧，我哋咧如果你擔心嘅話咧，我哋可以加翻多少少水，少少得啦。咁咧我哋咧再攪一攪佢，開翻呢一個中大火，然後等佢滾翻啦。然後我哋落啲鹽，跟住咧就落呢個蒜粉。洋葱粉，然後咧我哋落埋呢一個西蘭花，攪一攪佢，跟住跟翻你嗰個意大利粉要煮幾耐嘅時間去做啊嚇。咁咧我呢個通心粉咧就係8分鐘，咁我咧就較7分鐘先嘅。點解咧？因為咧最後嗰1分鐘咧我係用嚟落芝士嘅。好啦，另外一個問題咯，有人可能問吓？同一時間落埋呢一個西蘭花，咁咪煮到好腍咁樣。嗱，呢一個食譜咧就係要啲西蘭花好腍嘅。假如咧即係你好似我哋中國人咧食菜要爽口，哇西蘭花咧最緊要咬落去嗦嗦聲咁樣嘅話咧，唔啱噶啦，因為咧呢一個 mac and cheese 咧其實係需要嗰個西蘭花咧係腍嘅 ，OK？ 亦都咧用心良苦啊嚇！我哋做父母呢啲咁樣煮法咧，西蘭花嗰個味道咧就會減少好多啦。咁而且僆仔咧亦都會食嘅。如果佢哋唔食西蘭花嘅話，而咁樣食咧，佢哋可能會中意嘅。甚至乎你可以加翻咧一啲肉落去都得嘅。我就覺得譬如話你加呢一個腸仔咧，
啲小朋友咧就最開心啦。不過咧，腸仔都係食少啲為妙啦嚇。咁而家咧，我哋就等佢煮，咁就 OK 啦。千祈唔好冚蓋，由佢喺度煮。Alright， 咁你中大火去做呢件事啊嚇。7分鐘之後見。好啦，話咁快咧煮好咯喎，跟住咧我哋就熄火啦。哇！熄咗火之後咧，佢仲熱㗎，你見到咧？好啦，嗱，熄完火之後咧，理應咧就應該仲有啲液體喺度嘅。跟住咧，我哋就加我哋嘅芝士啦。呢一個咧係 Parmesan cheese 嚇，帕馬臣芝士，攪勻佢先。哇！已經見到個樣出嚟啦。好香啊！好啦，跟住咧我就會放啲 mozzarella 嘅，即係水牛芝士啦。呢一個咧我就放晒啦。嗱，帕馬臣芝士咧佢係有鹹味嘅，咁所以咧你哋放嗰陣時咧就要留意啦嚇。哇！熄火撈啊！再提一提大家，千祈唔好開住火撈，唔需要開火噶啦。哇！正啊！嗱，當然跟住咧就要試下啲味啦。咁啊搞掂噶咯，上菜啦喂！食嘢啦！哇，正啊！哇，開心！嗱，我咧就落多咗菜嘅，因為我想食多少少。你咧唔使落咁多嘅。如果你想多啲芝士通粉嗰個 feel 咧，有啲菜拌下得噶啦。不過我建議大家都係落翻咁多菜。Perfect。嗱，如果你覺得個味爭少少嘅話咧，你可以咧就加翻啲黑椒，好似我咁啦，撈一撈佢，哇，就好好食噶啦。Let's go。正。嗱，通常咧 mac and cheese 咧有好多唔同嘅芝士可以用啦。我呢個 combination 咧就係我自己好中意嘅。咁如果你想用其他芝士嘅話咧，我建議大家可以用啲 white cheddar， 即係嗰啲白色芝士咯，唔好太老嗰啲啊，即係唔好太 mature 嗰啲，因為嗰啲味好重嘅。OK， 咁我呢個 combination 點解我覺得好好咧？就係因為 Parmesan cheese 咧嗰個鹹香我自己中意啦，咁佢亦都幫到調味啦，亦都咧落 mozzarella 咧就有嗰個拉絲嘅感覺 ，which is 我啲小朋友好中意啦。於是我就係咁樣嘅 combination 啦，你可以試下先嘅，跟住咧自己再玩其他唔同嘅芝士都得，好冇？好簡單啊，嗬，即刻試下啦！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多謝你，吔得啖先。